大家好，我係阿紫。咁今日咧就適逢呢個200% 嘅北歐神噏咧，所以我就去抽卡啦。我最想要咧就係要水歐。咁我有9張嘅啫，我抽中咗嘅話就會停噶啦。咁抽唔中嘅話就抽晒佢啦，就咁。而家身旁咧就有阿 Jo 啦同埋咕嚕波嘅。嚟啦，第一張，驚驚地。第一張已經係金卡啦，冇運氣啊！我覺得今日冇運氣。我見翻啲我成日見嘅嘢。我第一抽冇掛光，都係金卡，正常嘅。咦，好叻喎！好似唔知點解卡一卡 OK 啦，冇事啦。唉，實在係好唔開心。繼續啦，仲要係木妹，我唔知有幾多隻啦呢啲。唉，白金啊，白金啊！咩話？有冇改名抽卡？冇啊。我哋唔好咁迷信好冇？我收到過牛，我已經有啦，又俾我。我冇光歐咯。俾你啦，你俾翻隻水歐我啦，我唔要光歐啊。銀卡已經第3張啦，我啲運氣真係蛇妖啊！蛇妖應該算係銀卡裏邊最好嘅蛇嚟嘅。好啦，又到白金卡啦，到底係乜嘢咧？水歐啊，拜託你啊，我要水歐啊！唉，阿 Jo 你啲嘢啊，你嗰啲乜乜蛋啊？哇！你咪好彩咯，想抽抽唔到。俾你啦，俾你啦，我唔要啊，我就要水歐咋。我唔開心啊！好，再嚟白金。好難抽㗎。俾個機會我啦，隻水要水歐，就係求下你啦，求下你啦。唉，哇！你仲要抽隻唔使進化嘅蛋咯。唔係啊，其實我已經有啦，好唔好啊？跟住我而家又抽一隻，又係我有嘅嘢，中乜嘢咧？我要水歐。啲白金卡咧，洗下運，有情抽洗下運。銀卡，唉，真係好唔開心。我有啦，又係你啲嘢啊，Jo。喂，其實今日係咪妖精噏啫？唔係，但係好多水喎，都中好多水。今日抽但係蛋㗎。其實而家係木噏㗎嘛，應該。我都唔知啊，你唔好問我。好啦，我得翻2張定唔知幾多張，我唔記得咗啦。好似得翻2張咋，我準備要抽。我唔想見到阿 Ben， 好嘛？你猜蛋好衰啊！猜蛋我分享佢背包個水歐，搞咗，唔好刺激我啊！唉，我得翻2張嘅啫，抽完就冇㗎啦，就咁。對張。真係，我見到呢啲嘢都想喊出嚟，又係金。你抽唔係啊？你抽一抽友情，洗一洗個運先啦，真。呢個係我嘅特別抽卡技巧。我要轉乜嘢名啊？冇騰遊戲啊嘛。唔玩啊，因為玩到爛晒。唉，抽啦！唉，唔係啦，我唔係咁呢個。應該咧改做咩？我唔要水歐，咁佢就俾水歐你嘅。唉，我已經心都灰埋。抽下友情啊，抽咯，抽10張睇下抽啲咩翻嚟。元武。唉，阿法哈 U 啊！見到呢個咧就見到白虎。哇，有白金喎，但係我抽友情，係咪已經將嗰張白金都抽埋？黐線嘅你！黐線㗎！喂，入石啊，不如。阿紫入石再抽。唔想入石啊！點解要咁做啫？我唔想燒錢。跟住有人買翻晒佢，為乜呢？但係你好想要水歐喎。唉，巨象，我決定果斷賣咗佢。拜拜，巨象，我唔要見到雲商。喂，唔好買啦，你升技都好啊。唔要啊！唔好嘈，嬲嬲地啦，已經開始。唉，仲差隻買乜嘢好？買咗嗰啲廢色液啊！賣咗啦，等你咩？
嗱，最後一張啦，抽唔到我就拜拜㗎啦。元帽啦，買咗張元帽啦，係都係喎，其實都好多張元帽啊，陰公。你係都買咗張接整謝啦。係咯，你真係買咗隻。是但啦。好唔開心啊！冇啦，我已經好啦，我今日嘅直播係咁多。好想喊啊！未試過，我呢排啲人品咧係差到咧，我都自己都唔信。我真係冇眼睇。睇下我今卡抽啲乜嘢翻嚟啦。我已經有齊㗎啦呢啲嘢。嗱，我而家真係傷心到爆。好慘！哇！你9抽得一隻不朽神嘅？係啊，我都唔知咩人品嚟嘅呢啲。公會啲人開始有發財，入石啦咁。扶阿婆過馬路，最近冇乜阿婆過馬路喎，我見到。哇！黑走嚟揾你。又要分享一下隻水鷗。唔好分享啊，好嘛？分享隻水鷗。唔好咁對我啦，唔好啊！唉。